我哋學校嘅 vision 咧，即係一個願景咧，就係一所關愛、愉快、成就學生嘅學校。咁因為咧，我哋都會覺得咧，就係小朋友咧，我哋將佢係當我哋嘅仔女啦。咁所以我哋就會去諗，就係話我哋作為一間學校咧，點樣培育我哋嘅仔女喎？咁所以我哋就係話喺呢一個願景裏邊咧，我哋嘅仔女當然就希望佢係得到一個關愛嘅照顧啦。咁而除此之外咧，喺佢嗰個成長入邊咧，亦都係愉快嘅喎。咁所以我哋咧喺個學習上邊，亦都好着重一個咧就愉快學習。其中一個我哋覺得亦都好重要，令到小朋友愉快嘅咧，就係佢亦都可以得到佢自己嗰個成就同埋肯定。咁所以咧，我哋喺學校裏邊咧，我哋係會咧唔同嘅範疇發展，喺呢一個學術成績啊，又或者學業以外咧，都希望可以俾到同學充分咁去發揮佢哋嘅才華。咁佢哋能夠咧得到好好咁嘅發揮咧，就真係可以能夠咧做到一個咧係愉快，同埋咧就佢哋可以咧得到有好嘅成就啦。對於非華語嘅同學仔咧，咁我哋都會邀請佢擔任學校嘅服務生啦。咁喺個過程入邊咧，佢哋都可以去學習下點同其他同學仔嘅相處啦。而當中咧，我哋亦都會邀請佢哋咧去參加一啲有關於中國文化嘅活動啦。過程入邊，佢哋除咗擔任服務生可以獲到好多正面嘅體驗之外咧，亦都可以學習到唔同類型嘅中國文化嘅知識啦，或者一啲嘅歷史啦，同埋佢亦都可以透過同同學仔之間嘅活動咧，盡快融入到鄧肇堅小學嘅生活入邊嘅。我哋學校咧都有唔少嘅雙職家長嘅，咁當然啦，亦都有唔少嘅家庭主婦。咁但係我哋嘅家長咧，其實都係好有心嘅。每次咧學校舉辦活動嘅時候咧，佢哋好積極參與，同埋我哋嘅義工團隊咧係好多人嘅。咁所以咧，我哋喺學校裏邊咧會舉辦咗唔同嘅活動咧，我哋嘅家長咧都係好支持，同埋咧一呼就百應㗎啦。其實學校咧舉辦咗好多家長工作坊，可以支援到咧好多家長嘅身心更加正向啦，而且咧又有親子活動俾家長同埋小朋友一齊參與嘅喎，例如禪繞畫班啊、瑜伽班同埋 face painting 面繪都係好似最就近嗰個 face painting 咁啦。咁小朋友同埋學生咧就一齊學完之後，咁就喺學校嘅開放日咧，又會請翻呢一班家長義工同埋同學一齊參與呢個活動，變咗佢哋會更大嘅機會去實踐，變咗學校俾我哋學嘅嘢咧係叫做身心受用。咁其實咧就喺前幾年疫情嘅關係啦，其實同學仔喺上堂嘅時間咧，其實喺校園嘅生活啦就少咗好多時間嘅。咁尤其是半日制嘅時間咧，我哋又要教又要去講課程嘅時候咧，咁同學之間嘅相處啊，或者小息嘅一啲時間咧，其實就會壓縮咗同埋濃縮咗嘅。咁變相咧，佢哋就少咗好多唔同嘅平台同機會咧，同同學仔相處。咁而我哋咧都喺呢個情況下咧，其實都見到咧，佢哋喺處理一啲嘅衝突啊，或者係處理一啲嘅即係可能遷就啊，或者係同人哋去溝通嘅一啲情況咧，都係出現咗一啲問題嘅。咁我哋咧都去著墨好多唔同嘅地方啊，或者係提供一啲唔同嘅平台同機會咧，俾到同學仔咧去感受啊，同埋去多啲機會去參與嘅。咁我哋每一年咧，其實會開大會啦，咁就會希望咧能夠課程組啦同埋校風組咧都能夠共識到咧一個全校嘅主題。咁呢個全校嘅主題咧，希望就係每一科啦同每一個行政組啦組別咧都能夠一齊用呢個主題去做活動啦，甚至喺課程裏邊咧能夠滲透咧唔同嘅元素嘅。咁好重要嘅就係我哋發現咧，如果我哋喺日常生活裏邊，我哋唔同嘅科，甚至所有嘅活動都用共同一個主題嘅話咧，小朋友咧會更加深刻啦。我哋以往咧有用過包容啦、同理心啦、堅毅啦、正向身心，呢都係我哋嘅主題嚟嘅。咁小朋友咧當中咧有好多唔同嘅活動都可以有共同一個主題咧，佢哋更加深刻啦。咁我哋每年咧都定期咧，其實就有唔同嘅跨科跨組嘅活動嘅。咁有啲主題，我哋基於我哋每年嘅相同主題啦，咁然後咧各科組咧都會基於呢個主題裏邊咧去引申一啲嘅唔同嘅活動。咁而老師咧都好有心嘅，例如咧我哋嘅圖書組啦同德工組咧喺啲繪本教學嗰度咧都會係跨科合作，又或者喺閱讀城裏邊咧直情咧係有中英數上音體字譜圖電都會一齊咧去跨一個主題嘅。咁喺我哋嘅個節慶教育裏邊咧，其實都會咧係善用咗呢個主題，咁亦都咧喺呢個小息裏邊咧係會係創造一啲唔同嘅活動，亦都係增加學生嘅經歷嘅。咁而家長嗰方面咧，當知道我哋有唔同嘅活動，甚至咧都會親自一齊參與添嘅。
其實我哋都提供好多唔同嘅學習崗位啦、服務崗位俾到學生去體驗嘅，即係譬如話風紀啊、班長啊等等嘅。咁其實咧當中咧，我哋都見到咧，學生咧喺成個服務過程當中咧，都可以將佢學到嘅一啲嘅正向嘅價值觀啊，同埋一啲同理心等等嘅一啲嘅價值觀元素咧，都可以實踐到出嚟。咁其實我哋都好相信咧，呢一啲咧都係佢哋得着同埋可以獲益嘅一啲位置。咁都見到咧，其實過往咧小朋友喺參與咗呢啲嘅服務學習之後咧，其實個自信心啊，或者係待人處事嘅一啲嘅情況咧，都係有明顯嘅改善嘅，係啦。咁都希望咧，即係小朋友喺當中咧都可以慢慢去學習啦，同埋可以建立一個更加良好嘅品德。咁我哋其實就係有一啲好好嘅團隊啦，因為我哋嘅同事咧都好支援我哋嘅，同埋我哋嘅目標好清晰，亦都係一個理念咧係好一致嘅。咁每一次咧，我哋知道坊間裏邊有唔同嘅活動或者計劃嘅話，我哋都好積極咁參與嘅，務求咧係唔會放過任何嘅機會，都想俾我哋嘅小朋友可以參與。咁而我哋嘅坊間亦都有唔同嘅資源啦，教育局啦，咁亦都有港大啦、城大啦，咁其實都有啲唔同嘅活動。咁當然啦，我哋嘅本院嘅支持都好重要，因為我哋都有個德工嘅教育喺裏邊。咁我哋咧都好尊重我哋嘅院，咁亦都咧係參與唔同嘅活動嘅。咁喺去年呢，我哋鄧肇堅小學嘅同學仔就參加咗同友引力呢個計劃，咁咧就係首次咧衝出去我哋嘅學校，去到我哋嘅屯門社區呢一個位置嗰度咧訪問下街坊平時嘅可能生活點滴啊，又或者可能都見到可能啲小朋友讀書嘅情況，都請佢哋咧互相去分享下到底我哋嘅學業各方面可以點樣去兼顧啦，而從中咧亦都可以咧見到我哋原來社區各方面咧都有唔同嘅一啲嘅需要嘅人士㗎喎，可能其實身邊都有好多人需要我哋嘅關懷同埋關顧，咁透過呢一個衝出學校嘅關愛社區嘅活動呢，咁就可以令到同學仔呢更加深入咁樣咧認識到我哋身邊嘅環境啦，同埋加強咗我哋社區嘅一個凝聚力嘅。我哋學校咧就會有分3層資優架構嘅校本嘅提尖啦。咁我哋咧首先老師都會係因應嘅學生嘅能力啦，喺課堂入邊咧睇到佢哋有一定嘅能力基礎，可能咧會比較出色喎。咁我哋咧校本亦都會有個人才庫咧，係去收集呢啲學生嘅能力嘅。咁然後我哋亦都會收集咗學生嘅能力之後咧，就會召集佢哋啦。咁我哋就會有一啲嘅提尖嘅課程啦，或者培訓咧等等俾佢哋。咁嗰啲可能係亦都係學校嘅培訓班啦，又或者係校隊訓練嘅。咁我哋第3個層次就會去到咧，如果可能訓練到佢哋到有一定嘅能力咧，我哋就會推薦佢哋出去參加一啲嘅比賽啦，甚至係佢嘅聯校活動啦，去令到佢哋咧有一個平台咧去展示佢哋一啲嘅傑出嘅能力。咁亦都咧希望佢哋當中取得成功同獎項咧，就喺成功建立成功之上咧，令到佢哋變得更加出色嘅。咁我哋當中學校咧最出色嘅而家就亦都有我哋嘅體育活動啦，同埋 STEAM 嗰方面咧，亦都係持之有效地去一路提尖，揾到好多傑出嘅學生嘅。我參加咗足球校隊，令我學識咗團隊合作嘅精神。我參加咗合唱團，令我學識咗溝通技巧。我參加咗校園電視台，去提升我嘅講嘢能力。我就參加咗學校嘅東方舞、爵士舞、女童軍同埋弦樂團，而我就參加咗學校嘅無人機、乒乓波、弦樂團同埋 LEGO 班。我就參加咗無人機、跳繩、女童軍同埋弦樂團，我學到好多嘢。And I have recently participated in the TOEFL exam and got the best of the best award. And I also got second place on the exam. I also tried skipping before, and it was very fun and interesting. It keeps me energetic and healthy. 同學仔嘅支援當然重要啦，但係其實同一時間咧喺小朋友嘅成長入邊咧，老師同家長咧亦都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陪同者啦。咁所以咧，我認為咧喺政府又好或者外間嘅機構亦都好啦。咁如果有多啲唔同類型嘅管教嘅方法啊、嘅講座啊、工作坊可以俾到佢哋之外咧，同一時間咧，因為其實我諗老師又好或者係家長都好啦，佢哋亦都會有好多嘅壓力啦，因為面對可能管教上面啊或者教導小朋友方面，如果可以有多啲唔同類型可以提升到家長或者老師嘅精神健康活動嘅話咧，咁我諗佢哋會有更加好嘅狀態去照顧到小朋友，咁可以幫助到小朋友咧可以更加成長得更加好嘅。